Hello, Mac and Mike Universe。工作可以更稱心嘅指引。Virgin，OK，light and shadow 我哋都會睇嘅，但係 focus 喺 light attribute 嗰度。Three of Swords。King of Pentacles， 好感受到咧你嘅嗰個 pure heart and spirit 因為咧如果同得呢一個嘅能量場同得呢一度係共振到嘅話咧，都真係可能都 advanced soul 啦 ，old souls 啦，或者就係真係同嗰個嘅主流嘅社會或者係一啲嘅環境啊，工作環境咧，可能係未必係最匹配嘅。咁有好多現實嘅事情啊，或者係可能一啲嘅唔同嘅人心嘅嘢啊，咁或者佢哋都好多嘅，即係周遭嗰個嘅環境啊、世界啊，都有好多係已經係傷痕累累㗎啦，咁亦都你都曾經係有去遭遇過或者係經歷過、體驗過一啲係都會令到你有啲傷痕累累嘅一啲嘅職場啦、環境啦、事件啦，咁但係你其實係冇忘記到你自己嘅嗰種嘅純嘅嗰個 pure heart and spirit 嘅，咁以及啦就係一啲你嘅一啲宏大嘅一啲嘅理想啊、理念咁樣樣，未必會匹配到。咁因為咧呢度有6個心心啦，其實咧都會令到我諗起呢一個嘅 Six of Heart 啦，呢個 Six of Cups 即係同一啲回憶啊、舊有美好嘅嘢啊，或者係一啲嘅夢想啊，以及係一種嘅初心，因為可能同你一路有遇到嘅嗰啲工作環境，或者係工作環境裡面嘅人事物啦，嗰種嘅唔匹配啦，亦都令到你咧，你見到而家呢度都有一啲嘅比較係 guarded 啊，或者係就比較害怕啦，然後所以咧會有一啲係融入唔到佢嗰個環境啦，或者咧會係害怕於嗰種嘅，有可能係會影響到有啲嘅合作啦，或者係更加去展露你嘅一個真正嘅本質啦。同埋係去分享啊、透露啊你嘅嗰種嘅宏大嘅理念啊，或者嗰種嘅咁初心嗰種嘅狀態，因為呢啲好可能係俾嗰個現實嘅一個嘅周遭嘅環境會覺得，喂，你唔好咁 naive 啦，諸如此類，太 innocent 啦你咁樣。咁從呢個 King of Pentacles 係我睇到你真係好有一啲嘅宏大嘅理想㗎。同埋咧，你要記翻起咧，其實咧，你係真係能夠實現嘅，因為 King of Pentacles 係一個非常之咁穩重穩紮嘅一個 King Energy 嚟嘅，亦都係有好多嘅資源係喺佢嘅周遭啦，以及其實你嘅內在，你先至係你嘅 source of everything。同埋已經時至今天啦，你係已經唔係再幾多年前嘅你啦，而家嘅你已經係成熟咗，同埋係已經具備咗你有好多嘅閲歷㗎啦。仲要咧，咁啱先呢一個 card deck 咧，係用一個 female 嘅 figure， 一個比較 feminine 嘅 energy嚟對呈現呢一個嘅 King of Pentacles 啦。咁其實我哋無論咩性別都好啦，都係具備呢一個嘅 Queen Energy 同埋 King Energy 嘅，即係呢個陰陽嘅能量嘅。我哋具備晒陰陽嘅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 balance 嘅一個狀態啦。同埋咧嗰個顏色咧都係非常之咁嘅 uplifting 啦。你要記翻起你嘅呢一種嘅特質啦，同埋你已經係匯聚咗嘅各種嘅閲歷，同埋係各種嘅技能啦，同埋你嘅心態啦，你已經係熬成一煲好豐富嘅湯㗎啦，你已經係，即係所以嗰啲嘅過往嘅一啲可能你遭受到打擊啊，或者係你會遇到周圍有好多一啲係好灰好冇一個嘅夢想啊，被打壓啊，周圍嗰啲咁嘅能量咧，然後好似實現唔到嗰啲一個咁 pure 嘅嗰種嘅 spirit 嘅一啲嘅 dreams 啦，或者係可能一啲嘅 project 啦，呢啲已經係 old stories 啦，OK